早晨啊，弟兄姊妹，你今日有冇歡呼呢？我哋一齊歡呼，為着主已經將我哋洗到白如雪，甚至係比雪更白，成為新造嘅人，我哋歡呼啊！好耶！主嘅寶血真係大有功效，能夠洗乾淨我哋一生所有嘅罪，無虧嘅良心。唔單止咁，原來佢用寶血聘我哋永遠嘅歸佢，我哋真係好珍貴。主用生命嚟換我哋嘅生命，要我哋成為佢嘅佳偶啊！要同佢永遠聯合啊！佢嘅心就係想同我哋永遠都唔會分開啊！仲要係埋到最埋，近到最近嘅呢一種嘅關係。你話主嘅心係咪好美呢？真係值得我哋歡呼。我哋俾主嘅血所灑嘅人，而家已經永遠嘅成聖，永遠嘅蒙悅納啦。我哋仲可以喺阿爸嗰度揾到我哋嘅位置，佢嘅胸懷就係我哋安息嘅地方。我哋可以喺阿爸嘅面前歡呼跳舞，喺佢面前閃耀發光。我哋可以使阿爸主嘅心都能夠最快樂滿足啊！我哋一齊歡呼，主嘅寶血真係大有功效，哈利路亞！想同大家唱一首歌，《神家詩歌》嘅第4冊49，我是被主寶血所灑的人。個音調咧就係用誇主十架嗰個音噶。咁唱完呢一首歌咧，大家記得有時間呢，喺阿爸主面前呢，歡呼下，去享受下，靜落嚟體會一下阿爸同埋主而家望緊你，愛緊你啊！佢哋而家正係想念緊你，最想同你親近。你俾啲回應俾阿爸同埋主，可以笑下，可以揮下手，可以俾個飛吻啦。阿爸歡喜佢嘅孩子咧，係雀躍充滿信心嘅到佢面前嘅。好，我哋一齊唱呢一首歌啊！我已被寶血所灑，神前何等安穩，我罪都全被遮蓋，我竟比雪更白。主寶血，主寶血，神前無限貴重，我良心已洗乾淨，煥然清淨復生。基督為我獻身前，他心刻有我名，主與我永遠聯合，永遠不能分開。他領我到父前，同享一樣悅納，我在他胸前閃耀，使父喜樂誇耀。弟兄姊妹，今日咧想同大家讀嘅聖經係歌羅西書第3章13節，經文係：倘若這人與那人有嫌隙，總要彼此包容，彼此饒恕。主怎樣饒恕了你們，你們也要怎樣饒恕人。信主好多年啦，我哋都明白咧，饒恕係好重要嘅。但係
真實嘅饒恕呢，就唔容易噶，因為饒恕唔單止係一個行動，更加係心靈嘅行動，係愛嘅結果嚟噶，係活出基督樣式嘅生命。從舊約去到新約呢，聖經好多時教導我哋呢要饒恕。喺摩西嘅律法中，神呢接納悔改嘅罪人。到咗新約，主耶穌更加親身示範乜嘢係完全嘅饒恕。饒恕嘅核心唔只係放過別人，更加呢係讓自己得着釋放。神心意係佢嘅兒女要活喺自由同埋平安裏面，而唔係被苦毒、怨恨、仇恨所纏繞。就好似天陰陰、黑雲遮蓋咁樣呢，我哋就唔開心。阿爸就係唔想我哋咁樣啊。而饒恕就係將嗰啲厚雲吹散去，使我哋重新見到無雲嘅清晨，同神嘅關係再一次暢通返，心靈再一次明亮。主耶穌饒恕嘅愛係完全噶，因為饒恕係愛嘅實行。我哋咁樣做亦都係似主噶。保羅話：主點樣饒恕你哋，你哋亦都要點樣饒恕人。嗰度講怎樣呢？呢兩個字係表達咗一個標準，唔係隨便饒恕一啲啲，而係照住主耶穌嘅樣式去饒恕。主嘅饒恕係好徹底噶，佢無條件、冇計算、冇保留。佢唔只係饒恕願意改嘅人，佢甚至喺十字架上為嗰啲釘佢嘅人、鬧佢嘅人禱告：父啊，赦免他們，因為他們所作的，他們不曉得。而且主嘅饒恕唔係只係用把口講噶，佢更加用愛同埋行動嚟表達。佢流血捨命，用自己嘅生命嚟贖返我哋，將我哋完全嘅潔淨。呢個就係饒恕嘅最高表現。所以弟兄姊妹，當我哋覺得哎呀，我真係饒恕唔到嘅時候，先呢唔好睇自己先回頭睇下十字架上嘅主啊，主係點樣饒恕你㗎啦？佢咁深嘅恩典，就係我哋今日能夠饒恕人嘅力量嚟㗎。人如果唔饒恕呢，心裏邊就俾啲苦毒困住咗你㗎啦。怨恨呢會喺你心中生根，令你失去喜樂、平安，甚至係影響你同神嘅交流。有句說話都講得好好，唔饒恕就好似咩嘢呢？自己食毒藥，但係想其他人死。其實唔饒恕嘅人，最終痛苦嘅咪就係自己咯。有人蝦你、誤會你、傷害你，呢啲都令你好難受。但若果你唔放低嘅話，傷口就永遠都唔會結疤，反而係越嚟越深。主呼召我哋，叫我哋饒恕，唔係要我哋否認痛苦，而係要幫助我哋咧走出痛苦啊！佢希望我哋唔好做苦毒嘅囚犯，要成為咧愛嘅自由人。世上最有影響力嘅見證咧，唔一定係神蹟奇事，往往係一顆願意饒恕嘅心。諗下今日教會若果能夠活出彼此包容、彼此饒恕嘅愛，就能夠讓人從我哋嘅身上睇見基督啊！反之，若果我哋係彼此論斷、彼此冷漠，福音嘅見證就被人絆跌噶啦。饒恕唔係軟弱，而係屬靈嘅力量。饒恕唔係失敗啊，而係勝利。因為能夠饒恕人嘅人，心中係充滿基督嘅愛。弟兄姊妹，當我哋選擇饒恕呢，就喺度榮耀緊神噶啦。因為世人能夠從我哋咁樣嘅生命裏面睇到一個唔同嘅世界，一個有愛有恩典嘅世界。我哋點樣先至能夠實踐彼此包容、彼此饒恕呢？
我覺得咧就係我哋先享受俾神饒恕先。只有真正經歷過主赦免嘅恩典，先至會明白饒恕嘅寶貴。同唔同意啊？我哋係罪人，犯咁多罪，但係主都願意饒恕我哋。所以當我哋想到主嘅赦免，我哋就容易去放過別人嘅錯噶啦。既然我哋要先享受，咁就梗係要親近主啦。每日都享受喺主面前嘅嗰種悅納歡迎。第二樣嘢，如果我哋想實踐到彼此饒恕呢，我覺得就要選擇恩典而放低權利啦。咩意思？饒恕呢唔係話你錯啊你錯啊，而係放低我哋呢指責人哋嘅權利。主亦都有權審判我哋噶，不過佢選擇咩啊？佢選擇赦免咯。所以當你放低嘅時候呢，讓恩典勝過公義啊，咁樣你就會更加容易係饒恕別人。好啦，如果你真係話，哎呀，我真係饒恕唔到佢咧，真係做唔到，咁我就建議你將嗰個人或者嗰件事呢，以禱告交託俾神啦，話俾神知，甚至連嗰種你唔能夠饒恕嘅感覺都話俾神知啊，讓聖靈作工喺你嘅心裏面，變化你嘅心啊。當你願意開始有饒恕嘅禱告呢，神就會喺你心中作工噶啦。最後，弟兄姊妹啊，或者今日呢，你心裏邊仲係有啲人有啲事讓你好難以釋懷，我鼓勵你就從一個小小嘅決定開始，就係無論如何你都願意饒恕啊。或者係唔簡單嘅，唔係容易嘅事嚟噶，但係你願意行出第一步啊，去到神面前，神會加你力量噶。願主幫助我哋學到好似主咁樣，有佢咁樣嘅饒恕。當我哋咁樣活着，世界就會有更多嘅光，更少嘅仇恨，教會亦都會有更強嘅見證，我哋嘅心亦都會更喜樂、更平安嘅。願主祝福你，使你呢成為一個懂得饒恕人嘅人，用基督嘅愛去改變呢個世界啊！